嗨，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嘅頻道。喺睇片之前，麻煩大家撳個 like 先啊，多謝大家。校張凳先。較高啲。睇下可唔可以較高啲？係啦，最高。OK，start the car。嗰個先着車。較嗰個鏡係咪？較。係。嗰度有條有條柱。突出嚟嘅條柱係向前邊再前係呢度，冇擰，係就咁搖。搖。係啊。OK， 好啊，唔使褪後。個箱嗰度唔係。打燈，轉一圈，望住出邊，回，再回，行中間。Go straight， 加啲油 ，straight， 停 ，slow。你今朝冇教人咯？冇。而家冇得考試就點都係少咗課嘅。因為等到有考試先，啲人先再學。咁考試唔係話啲人想幾時考？而家係停咗考試啊嘛，啲考場。即係政府停擺。政府停擺。咁你哋唔係編咗我嗰日考咩？下個禮拜。唔知會唔會擺到去？哎呦，陰公咯！佢嗰日唔係話開翻咩？開翻啫，但係考試嗰度仲未通。威騰，減慢，行中間。OK，straight。咁如果嗰日冇得考，又係照常練習咯。冇得考就唔練噶啦，就留翻考試先再練。唔練啦，我再俾錢。咁啊，再練啦。係，第日考再俾錢咯。係。咪嘥啊佢。要堅持練習。就係啊！我練少一日都好似老痴呆咁唔掂。咁練習係對預防痴呆係有好處嘅，真係，因為用腦啊。好似日日食飯咁先記得噶嘛。咁啊係。straight 接去。接去。嗱，咁你記住喎，如果係我考試嗰日。
唔考都照練。梗係。Go straight。考試嗰日係咪要預多啲時間？係。要幾個鐘啊？要開去都要1個鐘。嗯。好，減慢。呢度啊？係。行直線條 link。OK stop。咁要即時要預多1個鐘啊？係啊。咁啊，考完試都係繼續練呢啲啊？考完試你如果係過咗，你就去高速啦，上高速練啦。哦。上完高速練咁啊，你自己就可以咩噶啦嘛？第日就可以自己開上去高速啦嘛。即係考完試啊，練下第二啲嘢咁。係啊，練下第二啲嘢啦。Go。嗯。未得。紅燈喎。依家主要就係練下開去up time 啊。嗯。即係多人多車嘅地方。嗯。Go。依家主要係要練呢個掉頭泊車。係啊，練考試，練攞到個牌先得。嗯。唉，攞咗個拉繩話鬼知。係啊。好驚。攞到拉繩就掂好多啦。可以1個禮拜玩1次。係啊。Go。慢慢停。我有個好朋友見我話練車，咁啊好關心我，咁啊介紹咗佢個教練俾我。琴日去玩咗1日咯又。哦，好唔好啊？幾好啊！個教練幾好係嘛？佢執我即係轉彎啊，成日要咁樣裝下咁樣嗰啲。嗯。我覺得跟多幾個都幾好嘅，各有各執我啲衰嘢啊嘛。嗯。即係個個人重點嘅嘢唔同咯，咁啊，係啊，可以學多啲。Straight，正去，超過佢。Straight。咁又係喺呢度開咯喎？唔係，去八大道。哦。不過唔。Go straight。咁啊，梗係你哋方便咯。正去 straight。我呢度正話咁，我等咗陣上去瞓翻1個鐘仲得。嗯。我去嗰度啊，又要1個鐘，半個鐘搭車，跟住佢又話考試啊遲到，我喺裏邊等咗佢1個鐘。嗯。Straight。八大道好多教練都係我都識嘅。係嘛？余教練啊？我知啊。你識佢啊？識。嗰陣喺我哋度做。我喺你度做過。係 slow， 減慢。Stop。我嗰個朋友好關心我嘅，咁啊講完之後我啊即係 mark 低咗，咁啊過咗成10幾日都冇動靜，佢就打嚟問下我，你有冇揾我教練啊？咁我哎呀快啲揾下人啊！快啲揾啊！唔係人哋要 book 噶嘛。嗯。佢係而家係私人教，私人因為唔係學校。佢唔係教校㗎。唔係教校。可能係舊客啊。佢高。即係一味多人介紹咁佢。就係靠介紹啦，即係佢冇 office 㗎。哦。佢要講明啊，喺邊度接邊度接。哦，係。Straight。因為佢嗰陣喺我哋駕校，即係後嚟。
即係出咗嚟各種原因。啊，咁啊肯定啦。Go straight。一般舊客啊自己做嘅啦。係。以前我做化妝係嘅，一舊客咧接唔到鋪頭啲單。係，唔使攞鋪頭嚟做。係。啲客一個介紹一個。Slow。佢主要咧學車咧又唔可以一次就學識，咁先麻煩啊嘛。所以即係一定係要跟一個師傅。Straight。我以為係撈佬嚟添，原來台山人嚟嘅。係啊，好似係。係啊，台山人。Straight。我唔敢問佢。係，我知。我同佢好熟。初初講嘢講嗰啲撈話都好似撈話嘅喎。係，佢話佢嗰陣喺大陸係當兵㗎嘛。怪知佢咁。所以講啲嘢好似當兵。成個撈佬。係啊。啲風格都似。係啊，學住晒嗰啲口令。係。佢成日同我哋講話佢點樣當兵，點樣威。我有個朋友啊，佢以前係開啲即係軍事嗰啲車嘅直頭。咁啊，我嗰陣未嚟美國嘅，嚟度玩嘅啫。咁啊，以前咧我啊曾經想話做嗰啲建築材料嗰啲批發噶嘛。咁我喺佛山咧揾咗好多資料，咁啊嚟到梗係 contact 佢啦。咁啊佢話揾嗰啲燈啊，即係曬大麻啲燈啊。佢喺度諗住批俾人哋。咁啊就派咗個僆仔咧，就去佛山聯繫我。咁啊帶佢喺度批發市場度行嚟行去睇啊，食咗餐飯，所以嚟到咧佢又招呼下我咁樣。咁啊搭佢架車啊，哇犀利咯，好似舞龍咁嘅。佢好精準咯喎。真係好佩服佢喎！你坐住佢架車你唔驚，但係咧快到咩咁，好似一個濕水冷物咁擠嚟擠去，睇住嗰個導航，哎呀真係叻到不得了。原來佢以前開軍車咁犀利。我係識唯一一個人揸車咁叻嘅。喂，可能啊啲軍佬訓練仲嚴格啊嗬。係啊，佢哋啲軍佬訓練係專行啲山路。係啊，佢就係咁講，好精準喎佢，剎掣啊即刻突一聲咁啊，即係冇話好似我哋咁挫下挫下，佢唔挫㗎喎，又快得嚟。哇！印象好深刻啊！嗰次搭我，即係喺紐約嗰度塞車啊！嗰陣我都唔係好識呢度啲路，應該係卜倫嗰邊嘅，定唔知 Queens 嗰邊。咁啊，好多呢啲咁樣噶嘛 ，stop sign 啊，轉嚟轉去啊，咁啊，哇，好犀利啊佢！嗰個僆仔都好驚嘆啊！Right turn, slow down。係 looking，一邊轉一邊睇。
left turn。琴日喺個Docker High 嗰度練啊嘛，啲人開始整燈飾，幾靚。係啊，我哋如果喺卜倫教，我哋就都係喺嗰附近。哦，即係你睇下個學生喺邊度住咁嘛？唔係卜倫，如果喺卜倫教都係行嗰啲地方，即係嗰啲地方比較靜啲，嗰度先能夠學到車嘅。即係喺八大道都係開去嗰邊，然後喺嗰邊就練。哇，幾靚啊！琴晚嗰個天啊，傍晚啊，幾靚。Go， 去到中間轉，回直，打燈，slow down， straight。嗰個人依家冇聯繫咧，我懷疑佢自己搞掂咗，所以啲大陸人係信唔過㗎，點解？你啊帶識啊佢唔使揾你。係啊。仲俾你賺你上。係啊。好冇口齒啊！啲人。係啊。所以同佢哋冇朋友做。係啊，唔使同佢做生意啊。slow down， 停。就係佢精啊，叫嗰個僆仔跟咗我一日啊喺嗰度。咁啊，即係買甩咗我啦，可以。我即係我啱啱入行，想試下做咁啊，去睇死我呢樣嘢，佢就知。自己揾個僆仔。攞晒啲料。係啊，我直頭帶佢去批發市場啊嘛。我唔應該咁做，我所以一次之後我信品。以後邊個嚟咧接單自己接，自己話俾佢聽報價成。即係應該咁樣做，我都係蠢，我冇經驗。你冇帶佢去一手嗰啲地方。係，我就帶佢去一手，蠢到咩咁。不過後尾我嚟美國見到嗰個時勢咁樣，我唔做嗰樣。係啊，唔好做，做唔掂。即係費事做壞事啊！賺錢唔使咁賺。嗰陣時啊，諗住一帶一路有得做，屌依家諗下，千祈唔好添。千祈唔好。係啊。而家香港淪落為使錢。就係咯。就係一帶一路造成嘅。係啊。費事作業啊，我都。所以香港啊，俾佢搞衰咗。我以前唔識呢啲嘢噶嘛，以前冇睇時事，冇睇新聞，冇關心政治啊嘛。依家知道之後，我情願喺呢度啊，求其揾份工，我唔做嗰啲嘢。係啊，費事啊！我都係咁。成世都運氣差。你千祈唔好同香港啊有啲聯絡，有得拉楞。係啊，千祈唔好同嗰啲有拉楞。係。以前唔識噶嘛，以前以為有啲先係好嘢，依家大陸人係㗎，以為有啲先係好嘢。依家呢度。你考公民啦嚇，哇嗰度寫到幾清楚啊！問你有冇入過嗰啲？係啊。唔好搞啊！真係唔好。呢度啊啲人懶得戚以為黐住大陸有錢揾，咁樣樣都學。去舉旗啊！係啊，又舉旗又乜嘢？但係人哋而家呢度。唔清算你啊！一清算你嗰陣時，你就知死。係啊，你睇下Trump依家逐條計數嘅。咪係咯，逐條計數你就知死。係嗰個市長仲戇居，搞笑。當Trump你開大啲個音啊黐線，
唉，佢係咪冇腦㗎？我一個師奶仔，我諗到咁唔妥當啊！真係癲嘅啫。佢啊咁樣承諾咁多咩巴士免費，依樣嗰樣，全部錢你有冇啊？佢係啊，佢就係攞選票啦。冇用啊！頭腦簡單啲人先信佢啫。你啲錢從何來先得嘅？人哋唔批你，你又唔係企喺度。你又唔識印錢。係啊。佢冇資格印錢。咪㗎啦，係啊！你如果你係咩匯豐啊？渣打唔得喎，匯豐渣打唔得喎，你要國家允許你先印到黐線嗰嘢。佢真係嗱，佢保證企喺度2個月落翻嚟啦。係啊，傻，咁都諗唔到。哎呀，我覺得佢好戇居。係啊。喂，嗰個人原來未做過嘢嘅。未嘅。所以下巴輕輕嘅。諗住佢講話免費就免費。佢間個州長都已經話唔批啦，唔會撥錢俾佢啦，傻仔嚟嘅。佢諗住免費啊！佢自己left-hand goes left， 佢自己開巴士嚟搭人就免費。你免費你估唔使俾人工，唔使俾。係啊，黐線有一日我睇有一條片仲好笑啊，有個唔知記者咩自媒體嗰啲去巴士司機嗰度問個巴士司機，你哋遲啲會免費喎？永遠都唔會有呢樣嘢。個鬼佬好笑。係。Never 咁。邊個俾人工啊？免費。黐線唔使食飯。咪就唔使食飯啊！我淨係聽到呢啲我唔舒服啦。即係雖然係搭巴士唔使錢係幾好嘅。但係我覺得唔應該係咁樣咯，唔現實啦！你咁樣啊，養懶好多人啊，個個話唔使做，咁我哋啊慘啊！我哋做啊猛咁交稅，跟住佢仲有樣嘢最抵死咧，就嗰啲有錢佬佢啊趕走晒，咁啊啲有錢佬趕走晒啊，邊個俾錢我哋請我哋做嘢？黐線嘅，係啊！真係傻。其實個世界應該多姿多彩嘅。有窮人又有錢人，應該正常嘅。有乜可能全部都咁有錢？我細個啊，我個家姐大我6年。咁啊，一到過年咧，做新衫，做件花布衫、公仔衫。咁我家姐大我6年，咁啊，我阿媽梗係想家姐着完到我着，咁我永遠着舊衫。咁我條氣唔順咯，跟住咧我就同阿媽講：我阿媽，我想公平啲，我又要着新衫。兩邊睇。我阿媽話俾我聽啊，我嗰陣4歲啊，呢個世界永遠冇公平嘅。Straight。咁啊係。唉，我都4歲啊，識呢個道理，咁咪喊咯自己，成日着舊衫。咁啊，就係嗰年我扭個計咧，阿媽做多一件俾我啦，2姊妹一人件。唉，邊度有公平嘅？一公平就唔成世界噶啦。係啊，啲嘢即係好似我化妝咁叻，咁我啲學生咁渣，咁啊有啲學幾唔識。咁你話叫佢點樣公平啊？唔通佢又同我一樣咁叻啊？一嚟傻都冇可能。各自有各自嘅本事。一公平就冇咗進步嘅力量，冇可能有公平，根本就係即係好似你開車咁叻，我咁屎一嚟啊！哇，驚呢樣驚嗰樣咁樣。我冇可能一上車我開到你咁叻咁啊，點公平啫多餘。威騰，咁啊！佢講嘢都傻傻地，根本就係。哇！如果公平，佢冇得做市長啊，個個做。咩咧？
向前。佢而家呢個市長乜嘢都做唔到出嚟㗎啦。做2個月落翻嚟，2個月收晒聲啊！個個唔批錢俾佢啊！阿侵講咗唔批啦，黐線！阿侵實要整佢落嚟，你睇住。就算阿侵唔整下啲，佢側跟嗰啲人都會。不過呢度咧就市長都冇咩權嘅，即係都係由嗰個市議會決定嘅啲嘢。咁佢市議會最弊佢啊！佢講嘢都係有咩講嘢？一味煽動啲人啊，煽動啲衰嘢啊！嗱，比如好似周街難民咁，佢又唔去搞掂佢，周街垃圾佢又唔去掃咁樣，即係又唔叫啲人做咁樣，咁好多嘢喺度同你鬥氣啊！叫佢捉嗰啲非法移民，佢又唔捉啊！咁咪即係玩你咯。Left turn， 停。依家嗰幾個州嗰啲非法移民，有啲好似話叫佢捉又唔捉，又咪成日阻住晒個地球。加州咪係咯。係啊。Go， 去到中間等，可以轉，回直 ，straight， right turn， slow， 向前睇車，可以轉，唔使停。因為佢有 start sign， 我哋冇嘅。轉 parallel parking slow stop OK good， 向前向前向前。死啊！咁都唔 OK good， pull out。回直，頭先出嗰陣時要擰住個頭望啊。係唔記得。Straight， 唔可以加油，睇車。Go straight， straight，
straight。等。OK， parallel parking。OK。Good。我除件衫先。嗯。Sorry。No problem。Pull out。望住出邊，擰轉頭望住，係啦 ，Go。straight。parallel parking。OK。Good。Pull out。straight。咁琴日你就去到八大道嗰度等咗成個鐘，喺個站裏邊等佢咯。等咗成個鐘。係啊。哦，咁我心態好好嘅。我周不時等啲客咧做化妝咯。但係我都唔會嬲人。係啊，我覺得咁樣唔守時就好麻煩。我諗佢係工作太多。唔係，佢嘅特點就係咁。嚇，就係咁。係成日遲。佢工作太多，個腦好亂。佢好亂啊個腦，佢冇預計到好啊。Stop。U-turn 最 important。以前都係咁喎。咁唔諗下改進又係有啲問題，唔係個個客咁好脾氣。咩咧？開機啊！呢個未算乜嘢嘅，呢個仲有啲仲勁嘅，有啲一大捆上頂，一個地拖頭吧，一把地拖擺喺頭頂，搞笑。都唔知邋遢到幾邋遢。
哎呀，你唔講我真係唔知佢咁邋遢喎。我以為佢間唔中會洗下咧。點洗啊？你睇下佢嗰度點洗啊？成把洗啊！唔係啊，紐約咁乾燥咁好快乾啫，2日乾。問題佢藏都要漚2日喎。係啊，你藏住晒邋遢嘢喺個邊入邊噶嘛？點洗啊？真係。即係啲毛毛啊、布啊、嗰啲塵啊、狗啊，啲好多滿蟲㗎嚇。咁你諗下啲頭髮咁樣，唉，即係啲人係咪冇腦啊？我啊唔制啊！威頓。Go. Tell Bucky.嗰個人喺邊度嚟㗎？唔係。OK。Pull out。望住 ，yeah， go， straight， 睇。Okay. Straight. Yalla Bucky. Stop.要等後邊嘅車。Okay. Good. Pull out.望住後邊領頭。Okay. Straight. Straight. Go. Parallel parking.
打燈。太埋，轉到盡。轉到盡，跟住點啊？而家跟住褪啦，繼續後。好啊。OK。咁啊轉。回翻直一圈。一圈夠啦。係啱。轉到盡之後係一圈多啲嘅啫。哦。OK， 拍好。而家就撞唔到啦。所以你一見到係太埋嘅，即刻就要轉到盡。哦。如果唔係就會撞到嘅。咁轉到盡之後一陣間回翻幾多？回翻一圈半咯。哦。Go。回直 straight。我依家都仲係丟三賴四啊。嗯。Hello Bucky。要等後邊嘅車。要練到咧，即係肚餓識食飯咁就手嘅。肌肉記憶啊要。肌肉記憶。係啊，唔係用腦嚟記憶，係用隻手，即係話習慣性，即係習慣性。係。我頭先好似整一樣嘢都要諗一諗。係啊。諗一諗咪，你睇到我啦。係啊，諗一諗咪就係要用個腦嚟記憶咯。即係轉個方向盤，係諗下。係啊，諗下點轉咧？係啊，轉幾多個圈咧？轉咗未咧？係啊，你又知㗎。我諗睇到你喺度諗嘅。諗完好彩仲做到啱啊！如果唔係嘔血啦。係。但係考試嗰陣就。次次會做錯嘅，即係諗完之後會做嘅嗰樣嘢咧，就係你越記嗰樣，你就越犯嗰樣。我成日最尾個圈，我唔記得咗自己究竟打咗未啊，咁先衰啊。高就係所以要肌肉記憶咯，肌肉記憶就係話你到咗嗰個時候咧，就一定係咁樣做嘅，咁就係肌肉記憶。嗯。straight。好啊。好啊，都要打左燈啦，嗬。係。然後先轉一圈，然後擰轉頭望住後邊，係啦，望住。OK， 回直，啱啦。Go。Straight。Stop side。前啲。OK。Go。可以加油，你係先到先走。Go。Straight。 好
Right turn. Go. Straight. Slow. Left turn. 去到中間。Slow down. Stop. Go. Straight. Right turn. Go. 轉 keep line. Go. Straight.我頭先個轉彎係咪快咗啲少少？係都可以 Go， 因為佢轉彎係十米以下，即係你係10 mile 轉都可以，超過10 mile 就係危險駕駛。好 Right turn. Slow. 1、2、3，向前睇車，有車，轉 straight。Left turn. Straight.因為今日啲樹啊冇琴日咁靚，啡色咗少少。
開始落葉㗎啦。係啊，嗰棵幾靚。嗯。冬天、秋天就好肉酸。嗯。Left turn slow， 去到中間等直行嘅車。OK， 等人。OK， straight。OK stop。我初嚟美國啊，冬天嗰時覺得好肉酸，光皮滑棍嘅條條都啲樹咁恐怖，好似冇晒生氣咁嘅。我哋未即係我又係初嚟，即係未見過落雪嗰啲情景啊。咁啊，覺得啲樹哇〜咁樣咁下年咪死晒咯！係啊，啲樹好犀利啊！嗬，係啊，凍佢唔死。唔係啊，佢可以一片樹葉都冇啊！第二年啊，哇長一到春天。我哋廣東嗰啲樹啊，到冬天都仲綠色。係啊，仲綠色噶嘛係啊！如果真係廣東樹，如果係咁樣乾皮滑骨啊，已經死晒㗎啦啲樹。係啊，幾唔慣啊！威特。好似世界末日嗰啲感覺。係啊係啊。但係咧，秋天同夏天真係好靚，好可愛。係。不過冬天落雪都好靚。係。咁啊，如果你教車咧，會唔會落大雪教嘅？會㗎。哦。轉，因為落大雪都要考試嘅。啊？咩啊？係啊。點啊？落住雪都考啊。嚇咁樣㗎？係啊。咁我唔揀冬天考唔得。哦，咁咪啦。不過落住雪考試係容易啲嘅，即係容易過嘅。佢凍得滯，佢想快啲翻屋企啊？唔係，因為嗱，你睇下啲雪咧，我哋路上邊咧，你睇下，咁啊嗰啲鏟雪車啊，推晒啲雪喺個路邊噶嘛，係咪？即係個路邊度堆住雪噶嘛，咁咧。咁考試嗰時咧又係咁喎，咁啊佢一睇到啲雪堆住喺路邊咧，咁啊我哋咪做唔到 parallel parking 咯。啊，咁佢就唔使 parking 噶啦，咁好㗎。就咁轉幾個圈。喂，仲有啊，行車唔會砸界啊。係啊，唔會砸界啊，因為全部堆完晒，冇界。哇，幾好喎！咁我得冬天考都冇蝕底喎。OK stop。咦？咁啊，會唔會咁啱我嗰個額後變咗落雪嗰日考？係啊，落雪嗰日考係容易啲嘅。咁都得啊？係啊。又唔使 U turn 啊 ？U turn 就要，因為佢哋肯定會揾一個闊啲嘅路嚟做 U turn， 但係咧佢揾唔到 parking 個位咧，佢就唔拍㗎，因為唔可以。架車唔可以鏟上啲雪度噶嘛，一鏟上啲雪度，到時喐唔到咁啊！喂，真係好難咯，可能落雪，所以佢咪冇位 parking 嘅，算啦，冇 parking。Straight。咁唔好理佢咯。聽天由命。係，冇咁驚咁都。係。反正一路你哋都係教落去。係。減慢，slow。Straight。Right turn。
慢慢轉。straight。slow。呢個人做咩？爬上去唔通上？練單槓，好多人都喺度，仲要影埋視頻嘅，係啊。Go straight。left turn。去到中間。OK。減慢。straight。straight。right turn。slow。straight。唔喐得。我話嗰啲白鴿幾得意，一串咁。佢呢度平時啲人呢度冇喐紅燈。佢平時啲人喺呢度餵白鴿啊，所以啲白鴿全部喺晒呢度等啊。因為餵白鴿犯法喎。係啊，整到啲白鴿佢一等就全部排晒喺度等。紅燈咁耐，佢係喐得，我哋唔喐得。喂，香港我話白鴿禽流感，但係呢度啲人唔驚。呢度唔驚嘅，佢因為呢度即係人口密度啊比較疏啊，即係所以就算係有啲乜嘢，佢即係冇咁容易傳染到咯。即係香港又密啊嘛，人口密啊，減慢。咁我咪跟嗰架。係啊，跟。即係俾佢行先啊！係跟左邊嘅車。所以你個軚盤應該係扭去左邊，即係等人哋睇。而家啱啦。而家啱啦，等人哋睇到你係即係傾向左邊。加啲油 ，Go，加油。
對呢扎人加油想點？係想過馬路。係，即係行下先行。Go straight。Widen。Slow。減慢。Straight。呢個 always stop， 停一次，先到先走，Go straight。Slow。呢集呢就分享到呢度啦，好多謝大家睇晒我條片。如果中意我頻道嘅朋友，記得 share 俾你啲 friend 啦，多啲睇我啲影片呢，可以學到一啲開車嘅常識。對於新仔小白呢，多啲睇我啲影片呢，真係有好處噶。因為呢，睇我呢啲學開車嘅影片呢，會聽到老師喺度不斷遇到啲咩環境呢，就會教我。係啦，share 俾你啲 friend 啊，同埋記得訂閱、點讚，多啲留言係啦。好啦，下集見，多謝晒。